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 YouTube channel。我 channel 主要係介紹小朋友嘅玩具啦，同埋書籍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，就繼續睇落去咯。今日推介玩具係呢一款穿線玩具，係喺淘寶上面買嘅，叫呢個牌子 Treehole， 20零蚊就可以買到啦，但係佢嘅質素就非常之好啦。呢一款玩具咧，佢係木製嘅，咁但係佢冇油漆味嘅。好多木玩具咧都會有油漆味，但係佢冇，而且佢好厚實啦，邊緣非常之光滑啦，適合年紀細嘅小朋友玩㗎喎。我喺我女2歲幾嘅時候就買畀佢啦，咁佢穿線嘅時候咧就直接穿落去，因為個窿好大咧，所以小朋友好容易就可以做到呢個動作㗎啦。其實個線好粗啦，又好光滑，唔容易散開，綁得佢邊得非常之結實嘅。個頭呢個地方咧係圓嘅，唔會拮手啦。而且佢包咗層膠就好結實啦。就算小朋友一開始用力太猛咧，佢都只係整彎咗少少，因為佢可能會對唔準呢個板啦，上面嘅窿佢就會拮歪，就會變成呢種形狀㗎啦。但係唔緊要，佢慢慢練習就會越練越好啦。咁呢種穿線玩具好處就係，除咗一開始令佢哋咁樣穿啦，等佢哋大個啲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叫佢哋穿返個形狀出嚟㗎啦喎。咁穿形狀嘅話，就可以鍛鍊到小朋友嘅邏輯能力啦。佢要慢慢學習點樣將呢個擺上面嘅窿穿成呢個圖案。咁一開始小朋友可能會喺同一邊穿線啦，就係穿返呢個窿之後，再兜返去同一個地方咁樣穿落。等佢哋慢慢練習多咗之後，佢哋就可以正確穿線啦。咁穿線遊戲除咗鍛鍊手眼協調同邏輯能力，對於3指嘅鍛鍊都好好嘅喎。咁3指鍛鍊大家都知啦，對於日後揸筆係好重要嘅。當小朋友去幼稚園面試嘅時候咧，都會睇小手肌嘅能力。咁穿線遊戲就係一種好好嘅證明啦。如果小朋友去影一段穿線遊戲嘅影片咧，就可以證明到小朋友嘅小手肌嘅活動能力喎。咁呢個遊戲版咧，我已經玩咗好多年㗎啦，但係只係有少少嘅甩色。從我女2歲幾到而家佢4歲半，咁佢仲係好硬淨嘅。咁佢嘅盒咧都好結實嘅喎，所以好容易保存，可以 keep 得到好耐嘅。嗱，呢度只係有少少被壓花做嘅痕跡咋，仲係好結實。之前唔小心倒咗少少水啦，我當然馬上抹乾啦，但係佢都只係有少少嘅水漬喺呢度啦，但係成個盒身完全冇問題嘅喎。所以咧，我非常之推介呢個玩具俾大家㗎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咧，就試着去淘寶上面揾返呢個玩具啦喎。希望大家喜歡啦，下次我哋再見，拜拜。